OK，好耐冇見啦，各位朋友，咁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啊，係咁而家用呢個電話拍應該會好啲個角度，係啦，用咗呢個電話拍。好咁首先啦，同大家講聲新年進步啦嚇，幣圈人咧就千祈唔好同佢講新年快樂，除非咧佢有玩其他嘅嘢啦嚇，咁一樣啦。影片開始前一定要 show 咗呢個免責聲明先啊。呢個係一個硬件設備冷錢包嘅開箱影片，並不是任何投資嘅建議啊。好，咁首先祝大家馬年投資順風順水啊，幣價節節上升啊，紅盤不斷啊，大家炒幣長勝啊，持幣大賺，破位衝高，資產翻倍。咁但係咧，你要兌現到呢個祝福語呢個承諾之前咧，你自己記住一句喎 ：Not your key, not your crypto, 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s。咁其實咧近來咧都有好多唔同品牌嘅冷錢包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咁啱收到嘅呢張宣傳卡咧係英文嘅，咁佢就有中文嘅版本嘅。呢個冷錢包嘅設備，其實我之前都介紹過佢嘅硬件 One Key 嘅 Classic 同埋 Classic 1S 嘅。咁 Pro 佢就係佢嘅觸控嘅版本啦，有埋指紋啊 Touch 嗰啲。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邊件咧，主要拍呢段片係有幾個資訊俾你嘅。咁你想知道有邊幾個資訊咧，就一定要睇到最尾啦。咁首先啦，有呢個新春嘅優惠啦，咁我就會做呢張卡啦 One Key Lite 嘅評測同埋開箱啦，亦都會同你有啲新產品嘅預告啦。有啲優惠去到3月第一個星期左右截止嘅。咁我想知係咩優惠咧，就睇到最後啦。咁我會將個優惠擺中間偏後嘅，我費事你直接拉咗入去嗰個最尾啊嚇。咁我會有個優惠資訊俾你哋嘅。咁首先啦，我哋做一做呢個開箱先啦。咁呢個咧其實係咩嚟咧？嗱，我哋購買嘅時候咧，記得要揾翻一個官方授權嘅店鋪啦。有好多唔同嘅冷錢包嘅。可以 WhatsApp 係啦。唯有 One Key 啦、Keystone 啦、Ledger、Tangent 同埋遲少少仲會有多啲品牌咧 ，ERA 啊、Elipel 啊、Keystone 同埋 Elipel 係啦。咁日後咧，其他品牌咁首先啦，你購買啊，你要第一揾個信得個嘅授權商店啦。有呢個之餘去官網都查到嘅。第二，你要 make sure 呢件產品係全新未開封嘅。咁我呢段拍攝完嘅影片咧，我呢段保安理由啦，我都唔會話咩賣俾人啊，或者咩抽俾 fans 啊，送俾人啊，我都係用作自己用嘅啫。好，咁我哋呢度佢有個呢個 Unskill 嘅封條啦。咁而家2026年，咁我係啱啱收到嘅一件產品新嘅，佢 keep 住出嘅，係啦。咁佢價錢唔貴啊，200零蚊。咁你話喂，一張卡究竟係咩嚟㗎？其實你會話佢係咪一個類似 Elipel 啊、類似 Tangent 啊，或者甚至乎我啱啱自己嗰日做研究影片，會唔會似嗰個 Cold Wallet 嗰張卡啊？佢唔係一張卡嚟嘅。咁佢係乜嘢咧？我打開再同大家講。係啦，咁佢呢個貼紙咧一掹咗咧，佢就會有個 Void 嘅 logo 啦，呢個防偽嘅貼紙特徵啦。呢度係 One Key 嘅主題顏色啦，黑色配綠色，好靚啊呢個。好，咁呢度佢就有個 RFID 防止 RFID 盜刷啊，防 PayWave 功能嘅卡套俾埋你啦。咁亦都係好靚嘅，有個寫 One Key Lite 啦，喺呢個位置啦，係啦 One Key Lite 呢個位置啦。正面有佢個 logo，
咁啊彩色銀色底。好，咁呢個咧就有張Get Started 嘅快速入門指南啦。咁啊一個簡單方法咧，俾你做 backup 你嘅 recover face 或者叫 recover sheet 嘅。咁其實咧呢張卡咧就係唔係取代啊，係俾你安全有 EAL6+嘅芯片，俾你去 backup 你嗰個12啊、20啊、24個嘅 rest 啦，recover face 或者 recover sheet 啦，係啦。咁就首先啦，用呢個設備咧就一定要用佢兩個設備嘅，其中一個係電話或者係 One Key Pro。咁你話我買咗 One Key Classic 1S Pure 甚至乎 Bitcoin version， 佢唔支援 NFC 功能嘅係用唔到啊嚇。好啦，咁我哋簡單睇一睇呢個有咩功能啦嚇。咁首先話咗俾你聽，呢個唔係 wallet， 咁只係我哋備份嗰條 sheet 嘅200幾蚊咁啊，方便咯。咁有個 password 去保護佢嘅，咁就唔使寫咯，或者你寫之餘多一份 backup， 我覺得會比較安全同埋一個放心咯。係啦，咁我揾翻啲基本資料俾你啫。咁咧嗱，你網上 search 咧有機會係彈出嚟 EAL5+嘅，我賣緊或者我介紹俾你嘅版本係 EAL6+嘅，係啦，呢個軍規嘅芯片嚟啊。因為我喺網上 search 到嘅資料啦，同埋我喺一啲 AI 嘅 Apps 啦，咁我叫佢同我揾資料，生成個演講稿俾我。咁但係當然啦，我就對住演講稿讀咧就好悶嘅。咁我會 fact check 㗎嘛，同埋我會問翻官方嘅叫做客服同埋佢哋嘅銷售團隊。咁所以我可以話俾你聽，而家官網賣緊授權零售商店賣緊，全部有 EAL6+ 嘅貼紙嘅。因為有機會你知網上有時 AI 呢啲嘢有機會錯啊嘛。好，咁望一望主體啦，張黑色嘅卡啦，其實就類似係銀行卡啊、八達通嘅 size 嘅啫，比較薄。咁呢度有佢個 number， 但係呢個 number 咧唔係 password 嚟嘅，呢個係啦。咁呢張卡點用嘅咧？攞部電話出嚟先。當然啦，我呢條 face 咧為咗安全，我純粹係做示範嘅啫。咁我梗係唔會開自己個資產嗰條 face 俾你睇啦。咁但係我呢個我都係為咗做實驗咧，我打咗少少 TRX 同埋咩進去啊，我做咗一個測試啊。好，咁我哋要用呢張嘢咧，好簡單嘅。首先撳入去呢度，揀翻你嘅 wallet， 跟住見到嘅有兩個導出，等等。係啦，咁唔係創建錢包，創建錢包就係連住一個新嘅錢包嘅。我哋去咗 wallet 啦，跟住呢個係一個 app 嘅 wallet 嚟嘅。我為咗做示範，我唔係做呢個，唔係做呢個叫做連接我個 hardware wallet 嘅。咁呢度有個掣備份，咁佢會問你啦。備份你要用 iCloud 備份，千祈唔好啊！
唔建議啊！係啦，另外 One Key 我之前嘅影片都有講過，點解會比較推薦你哋買 One Key 咧？因為 One Key 咧佢係 open source 㗎，全球咧係得2間 Cold Wallet 嘅廠做 open source 嘅。截至2025年嘅資訊啦，如果有錯誤，歡迎指正。咁手動備份其實就係、我開個密碼同 Face ID 先，係啦，就係嗰啲字嚟嘅手動備份。咁就One Key Lite 啦，我哋揀翻嗱 One Key Tag 咧就係嗰個金屬嗰個1024嗰個數字啊，打出嚟嗰個點啊，係啦，一樣啊，要咁樣安全啲。咁你第一個英文係乜嘢咧？個總數加出嚟，咁我保障翻啦，呢度冇啦嚇。咁教埋你點打，跟住就咁，我已備份，我明白了，係啦，呢個就可以配合翻你之前嘅 One Key Tag 啦。咁而家我哋用 One Key Lite 啊嘛。咁首先啦，佢就會教你啦，將你嘅 One Key Lite 貼近你嘅手機。咁我Solana 嗰部電話咧就喺 camera 隔離 ，iPhone 咧就喺呢個聽筒位嘅。咁連接咧，為你呢張 One Key Lite 嘅卡設置一個6位數字密碼。咁但係留意翻呢個數字密碼咧，如果你我而家做示範啦嚇，你哋千祈唔好1、2、3、4、5、6啊！我而家做示範咋。呢個密碼千祈唔好唔記得，所以就話佢唔係去取代嗰個實體嘅備份。呢個係一個俾你方便嘅方式，即係點解咧？有啲人可能幾套助記詞。咁有啲 wallet 係支援幾套助記詞㗎嘛，咁佢有時公司啊 B2B 啊或者有啲業務咧，咁佢可以喺呢張卡上面去再自己寫住或者貼個 label 咪寫住咯。備份完成㗎啦，你隨時可以用呢張卡同你編碼恢復你錢包。請你記住你嘅編碼，即係頭先個6位數字。由於我哋唔儲存任何用戶嘅信息，忘記編碼後無法恢復。咁所以咧，我其實會建議有啲客人或者有啲師兄咧，佢個資產係數安全係數想高啲咧，其實你除咗可以買2套甚至乎3套嘅 Cold Wallet 之外咧，你係可以買埋佢嘅 Key Tag，因為佢嘅 Key Tag 係 Titanium 嚟嘅，係啦。我記得佢唔係 Stainless Steel 嚟嘅，因為有啲廠係 Stainless Steel 不鏽鋼，佢呢個係鈦金屬嚟嘅。咁我自己其實上次咧，我就因為呢個真係唔方便影嘅，我就用咗佢哋呢套打咗嘅。咁我打好，我梗係唔可以俾你睇啦，俾你睇我咪落your key not my coins。另外咧，我亦都試過喺市面上咧係買一個不鏽鋼，但係我不得不承認。One Key 個 Key Tag 佢個 Titanium 係做得好嘅 Stainless Steel 嘅，但係如果有啲人想安全啲，你話想要 Stainless Steel 嘅設備啊、入字粒啊，或者打以前咪我哋要揸住支錘仔駁落去，驚駁親隻手啊。其實我之前駁親過或者而家有啲又係沖針嗰啲唔同設備都有，咁就睇自己，因為有啲咧就好老實做得大張啲嘅，有啲係做得細張啲。但我問過，點解做得大張啲同細張啲有咩分別咧？大張啲咧就方便細張啲咧就方便你個保密，係啦。咁呢個就自行去研究了解嘅決定啦。咁下段片見，拜拜。